死都唔肯剪頭髮，終於流眼淚啦。睇喬喬個樣。食雪糕啊！食雪糕啦，唔好剪髮，好嘛？唔好剪髮，唔好剪髮。你啊，食雪糕先。你氹緊佢，氹緊佢啦。痕啊！好痕啊！啱啱先。試下，係啱。追走啦！你氹佢食雪糕。住佢食住呢個筷子。係啊，我短啲啊，個頂上面都要短啲。成個我係鑽石山阿黃。哇，好長啊！你睇下，太長嗰頭啦。你睇下小黃。短啲，兩邊梗係個頂都係 keep 長，但係都係短。係啊。Hello， 思傑。喂，你遮住有冇？喺度咧氹緊佢剪頭髮。你望住個鏡嗰度咁樣，咁得咯。放住喺度，彎。喺嗰邊剪先，好嘛？好。好得意啊！好舒服啊！好舒服啊！哇！好舒服啊！好唔真唔真唔真。喂，你睇，睇人哋試下先好唔好？咁樣啊？唔係，唔係啊，好唔得啊！你聽到媽咪試一試啊！媽咪試一試好嘛？嗱，咁樣開頭，跟住媽咪落喺個點。咁樣搓住佢，好嘛？好。好啊。嗱，咁樣，誒放咗鏡先。好叻，咁樣拖住，咁樣一路食住一路喊，跟住嗌唔好。阿 Q 而家俾人夾硬整頭髮，喊到好凄涼喊得。妖！打側埋個身，哇！真係，哇！咩嚟㗎？河粉嚟㗎。係絲橋。咁大個未見過絲橋喊到咁樣。